各位同學，今日會同你哋講下，如果要計算兩件貨品共需多少元，應該點樣做嘅？記唔記得上次提過一個口訣呢？角加角，圓加圓，滿10角，進1元。咁今次我哋都需要利用到呢一個口訣去完成我哋嘅題目噶喎。好啦，首先睇下呢個題目啦。咁你會見到呢，糖係1元3角。紙包飲品係3元2角。好啦，1元3角，咁我哋可以攞出一個1元，一個1角，一個2角嘅。而紙包飲品啦，都可以取出一個2元，一個1元，同埋一個2角。咁究竟兩樣加埋嘅價錢係幾多呢？咁我哋可以數一數啲硬幣嘅。首先將代表圓嘅硬幣同埋代表角嘅硬幣分咗類先。咁都係一樣啦，我哋首先都係數咗角嘅硬幣有幾多先。咁呢度呢，加埋係有5角嘅，而圓嗰邊呢，加埋係有4元嘅。咁即是話頭先兩件貨品加埋就係4元5角啦。咁啊，再睇下另外一題咯。紙包飲品3元2角，而朱古力呢就係5元5角。咁我哋又用翻頭先我哋教過嘅口訣啦，角加角，咁即係2角加5角，2加5係7，所以係7角。到圓加圓咯，3元加5元，3加5係8，咁即係話呢兩件貨品加埋呢，就係8元7角啦。再睇一睇呢一題咯，糖係1元3角，朱古力5元5角。咁首先角加角，3角加5角，3加5等於8。1元加5元，1加5等於6。咁即係話呢兩件貨品加埋呢係6元8角。然後我哋再睇下呢一題咯，紙包飲品3元2角，雪糕4元8角。首先角加角，2角加8角等於10角。圓加圓啦，3元加4元係7元。但係我哋發現咗角呢度呢已經滿10咯。咁記唔記得口訣呢？滿10角進1元。咁我哋要將呢10角變成1元啦。咁所以10角就會變成0角，而7元加1元等於8元，咁即係話呢兩件貨品加埋就係8元0角。再睇多一題咯，咁又係啦，糖1元3角，雪糕4元8角，角加角，3角加8角等於11角，1元加4元等於5元。角已經滿10啦，滿10要進1，所以角剩翻1角。5元加1元，5加1係6，等於6元。咁即係話呢兩件貨品加埋係6元1角啦。